我有啲細路仔喺度，佢係唔聽我開嘅。你唔好咁大聲添嘛，人哋知道你唔使翻學啦嘛。係咪啊？今日又唔使翻學啦嘛。呢度就係一個，就係我嘅同學喺度玩，佢玩玩下，仲要同我笑一個嘢。使唔使見黃醫生啊？今日再唔使啦。唔使啦，唔係又打劈劈啊，真係又要急劈劈。阿婆婆喺度係做咩啊？媽媽叫我吉，係媽媽叫我吉，好在我冇去攞又嘥錢啦。梗係貴啦，急劈劈。要28蚊。即係唔止28蚊啦，成100蚊都要啊。100啊！我公公就得返1分錢啦，因為已經用晒啦。咁慘，爸爸有俾錢啊，有俾錢啊，媽媽冇俾錢啊，公公睇醫生咧，幫你。咁媽媽又唔俾翻佢。咁衰啊！咁你話媽媽啦，俾翻啲錢啊，公公啦。你喺度做咩？我喺度做緊嘢咯，寫緊嘢咯，喺電腦對住電腦寫做緊嘢咯度。對住部電腦做緊嘢咯度。你有冇唔舒服啊？有冇食下嘢啊？食下粥啊？食下飯嗰啲啊？食嘢，我都唔中意食，我食得會熱腸。天貓精靈有冇陪住你啊？天貓精靈。喺呢度。哦，你啊休息下啦，尋晚係咪瞓？校近視跟你喺度等一陣先，我先攞個天貓精靈落嚟。小心啲喎，小心啲喎你，小心啲喎你。你陪我翻工啊？你而家喺度？我跟唔上，太快啦吧？可唔可以唔係慢，而係快啦？呢度有二叉。你撳咗個快播啊嘛，撳咗快播咪快啲咯，唱歌咪唱得快啲咯。而家慢啦，太慢。你撳咗個慢速播咪慢啲咯。真笑唱下歌咯。尋日有冇唔舒服啊？尋晚好啲係咪而家？你睇而家笑。有冇學字啊？學。开心跳舞，幼儿园举办了盛大的开心舞会，琪琪娘妈。小精靈，食咗嘢未啊？你食咗嘢未啊？我聽寵物花。一起來聽小二丫合唱團的《蟲兒飛》。哦，又係嗰首歌。小精靈，哎，我在。我要聽數星星。就為主人播放數星星。喂，浩浩啊，浩浩。喂，浩浩，爸爸做啲嘢先，等下先再同你傾好冇？阿浩。做咩？爸爸要做嘢啊，做乜等陣先同嘢你傾。我要同個同事一齊做嘢，等陣再打俾你好冇？好嘛？我轉頭打俾你，好冇？打緊電話。我做緊嘢，我等陣先同你傾好冇？哦。拜拜。拜拜。你做乜嘢？我做緊嘢，翻工上緊班咯，做緊嘢咯。老細會你發夢，老細會鬧你㗎。係啊，所以我等陣打俾你好冇？咁先拜拜咯。拜拜。